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去搶最新嘅爆旋陀螺啦 BX49，為咗可以實測究竟要幾一點先可以買到個最新爆旋陀螺咧，就5點半就彈咗起身，然之後快速梳洗食個包，咁就即刻依家出發去眾富商場嘅護具站，咁就希望到時唔好咁多人啦。我啱啱係小跑過嚟，所以有少少喘氣。聽啲人講話凌晨就已經係10幾個人排，咁就依家去睇下咩環境。Let's go！ 依家開咗燈，然之後有店員入咗去啦，咁就睇下依家點。依家已經係10點鐘啦，已經距離營業時間仲有1個鐘。依家10點45分開咗閘啦，開始賣啦，希望有啦，希望有剩啦。好，各位估下買唔買到？咁就終於成功買到呢個 BX49，不過我排咗咁耐，陣間開箱，依家去食個 lunch 先。好啦，翻到嚟屋企啦，咁依家就即刻開箱呢個 BX49啦。咁首先咧，佢個蓋就係咁樣啦，然後佢個固鎖咧就係450，之後個軸咧就係 FF。咁我聽講咧呢個軸咧係好犀利嘅，然後就有包一個發射器啦。咁依家即刻開咗佢先，慢慢搣開得唔得？佢只要係輕輕掂一掂咧，佢就打開嘅啦。咁樣搣出嚟啦，呢個位都要呢個位。我唔知人哋點開啦，但係我係咁樣開嘅咯。咁樣有個膠紙輕輕解解嘅。OK， 應該開到啦。咁佢就有包一個發射器啦，然後就係嗰啲零件啦，個陀螺嘅零件啦。OK， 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3件嘢啦，嗰個發射器嗰個條啦，發射器啦，同埋個零件啦。呢個蓋咧，聽講係41克啦，咁就係咩？就話係可以打贏鯊魚咁樣。但雖然隻都係咁講嘅，咁就好。依家開咗佢先。藍色嘅，我覺得藍色係幾靚嘅。之後就開埋呢個發射器，就咁樣嘅啦。咁樣啦，個發射器就係，之後就係呢個氣喐啦，就係個陀螺本身啊。哇，好靚喎，勁靚！我個人覺得好靚咯，好型咯。係靚多過型咯，我覺得係，因為藍色咧，我覺得都唔差得去邊咯，藍色。之後就係個固鎖啦，就係個心，就係咁樣啦。之後咧，我哋第一件事唔係組裝佢，係磅下。咁啊，求其喺屋企揾到個磅啦，但係正常應該係用啲度金嘅磅，可能會準少少，但係唔緊要啦，呢個應該都 OK 嘅。將就啲啦。開咗佢先，着咗之後咧就擺佢上去啦。咁究竟係幾重咧？因為我上 Fred 咧見到有人話咧係49克嘅可以去到，但係唔知係 P 圖定係點啦。咁我睇下我呢隻係幾重啊？41.3克嘅。之後咧就係組裝佢，咁睇下點樣裝先。咁樣個固鎖之後扭向左扭，然後個心。咁樣就係大功告成啦，呢個 BX49啊。咁啊，下一集就睇下佢實戰如何啦。咁我想講就係，我想必咁多位都好大疑問啦。究竟5點半起身買唔買到陀螺呢？咁就我而言咧，今次係買到噶啦，但係唔一定嘅。條隊嘅頭700名左右呢，就係通宵排隊嘅，即係11點就已經喺度排隊啦。所以佢哋買到咧都係理所當然嘅。咁就如果你會問咁值唔值得呢？一半一半喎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就係因為即係如果你唔想識炒價啦，咁你就會去訂或者排隊啦。咁訂嘅話就可能要7月啊，或者甚至更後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冇訂呢，或者訂唔到呢，而你選擇去排隊呢，首先啦，你係未必係買到嘅，因為佢嘅貨就係得咁多啦。雖然你可以食正價啦，但係其實你付出嘅呢係你嘅時間嘅成本。
咁即係你係用時間去買嗰隻陀螺嘅，準確啲嚟講，需要自己衡量一下咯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咧，咁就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可能未來會拍更多關於呢啲爆旋陀螺嘅片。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